大家好，又係我麻甩仔高峰啊！今堂呢又再同大家再戰拳法兩餸飯嗱，冇錯啦，上一集呢就同大家睇過油麻地嘅拳法兩餸飯。咁啊嗰次呢就食完個兩餸飯之後啦，都有啲網民啊，有你哋嘅意見呢講一講。喂，要食梅菜扣肉啦，食得靚嘅話，應該去銅鑼灣嗰間分店喎。咁所以呢，我哋今次就再去到銅鑼灣嘅拳法兩餸飯嗰度呢，同大家試一試佢噶。咁喺開始我哋再戰拳法之前呢，都希望各位觀眾啊，撳個 like 同埋 share 同埋訂閱掣啊，支持我哋高峰熱話噶。嗱，記住啊，撳訂閱掣咧係唔需要俾錢噶。咁啊，只係咧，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，你咧就會最快知道啦。嗱，咁我哋高峰熱話啦，每日咧都會至少更新一條影片，帶大家睇下有啲咩平靚正嘅嘢，同大家介紹一下噶。嗱，撳咗訂閱掣未呢？嗱，撳咗訂閱掣嘅話，我哋就開始再戰拳法啦。嗱，如果你平時有留意開兩餸飯嘅朋友都知道啦，拳法小廚咧依家其實都係開始擴充業務啊，開多咗分店。而我哋今次幫襯嘅就係位於銅鑼灣燈籠街嘅拳法小廚啦。嗱，咁未入去之前呢，都俾佢個門口咧乾殘殘啦，都睇到吸引到啊！睇嚟同油麻地嗰間分店咧，其實係都係有啲分別喎。嗱，依家越裝修咧就越靚啊，有種高級感嘅感覺咁樣。不過都明白嘅，嗱，依家兩餸飯咧就開到成行成市咁樣啦，咁啊所以咧個競爭又會大咗，咁啊所以咧每一間嘅鋪頭咧都會諗啲方法啦，可能裝修得靚啲咧就吸引啲客人啦去幫襯。嗱，除咗中文招牌之外咧，佢亦都整埋英文招牌拳法咁樣噶，咁唔知係咪吸引埋啲洋人咧都幫襯埋咁呢？好啦，咁啊睇埋佢個價錢啦，兩餸飯咧就43蚊一盒噶，三餸飯就53蚊一盒。另外咧，佢亦都有唔同嘅小菜噶，咁啊講得好好笑啊，叫師奶小菜，咁就53蚊一盒嘅，最多可以揀2個餸。咁啊過到嚟嘅時候啦，睇睇個畫面啊，希望唔好嚇親大家吓，點好似冇乜餸咁樣嘅，吓兜兜都空溜溜。嗱，其實就係我咧麻甩仔高峰啊。太夜去到啦，我10點咧先去到，咁人哋10點半收鋪噶嘛，咁啊差唔多咧都賣晒啲嘢咁滯噶啦，咁啊所以咧咁啱經過開啊，諗住主力都係試個梅菜扣肉啊，咁嚟到都係試呢樣嘢啫，咁所以個畫面有啲嚇親大家，希望大家就唔好介意啦。喂，揾到啦！我最中意嘅梅菜扣肉啊，得翻幾嚿添。嗱，真係呢，好多人買喎。咁所以證明呢，其實拳法啦，開喺銅鑼灣呢個位啦，甚至係其他一啲分店呢，啲嘢都好賣得噶。你見好快就清晒啦。另外呢邊呢，佢都有個水吧位啦，啲奶茶、咖啡呢都可以喺度飲到噶。咁我哋又再睇睇店鋪裏面嘅環境啦，其實咧見到都比較窄少少啊，地方唔算係話好大咁樣啦。咁啊，但係啲裝修咧又幾靚啦，有晒啲射燈啦，射住晒啲餸咁樣，睇起上嚟咧應該都會再靚啲。嗱，咁佢側邊咧都有幾個座位嘅，座位真係唔多噶。咁呢個位咧就窄少少啦，咁啊都可以坐喺度咧就堂食下呢個兩餸飯噶。如果唔夠位坐嘅話咧，可能你就要買外賣咧，就拎翻屋企食啦。咁一個咧我就叫咗2個餸噶，嗱包括咧就係呢一個豬扒啦，另外就有個黑椒牛柳。嗱，但係大家放心啊吓，你叫嘅時候呢個量絕對咧就唔會得咁少，淨係得2塊嘅，係我隔籬嗰個太肚餓咧食晒我，得翻咁少影俾大家睇一睇嘅啫。咁另外咧就叫咗個梅菜扣肉啦，咁啊不過咧佢就要另外單買當一個小菜咁買噶。嗱，見到啦，好肥好正，我哋即刻試一試佢啦。咁啊，試咗個梅菜扣肉啦，真係同油麻地鋪嘅都有啲分別喎。嗱，一眼睇咧就見到大嚿好多啦，咁啊同埋咧好厚肉下，嚿嚿切到好大嚿，咁啊同埋見到咧真係做到啊肥瘦相間，一層一層咁樣。咁食梅菜扣肉咧，梗係想食多啲嘅肥膏位咁樣啦。呢一個個肥位咧都做得足，咁同埋一放到入口咧，直情係融化咁滯啊。至於佢瘦肉嗰方面嗰個位啦，咁啊都整得幾腍噶，咁啊又唔柴皮啦，唔硬啦，唔會話嚼好耐咧先嚼到咁樣。個瘦肉位啊就唔會話鞋霎霎咁樣咯。至於啲梅菜啦，鹹中帶甜，甜中又帶翻啲鹹啊，咁啊簡直一流啊！
咁食到呢一個豬扒啦，一放入口咧，佢嗰個甜味咧都好豐富喎，令到你覺得咧好好味啦。至於個豬扒咧，咁佢都唔算話好大陣嗰啲乸豬扒啲嘅乸味啊，咁啊肉質咧都 OK 噶，咁啊同埋咧佢都幾多肉下啦，食起上嚟咧都幾飽噶。咁之後咧就講下呢個黑椒牛柳啦。嗱，其實咧出面街好多牛咧，嗰啲牛柳啊都係比較細啲啊，少肉啲啊，甚至冇乜牛味嘅。咁我自己覺得佢呢個牛柳咧就幾足牛味喎，同埋咧成個黑椒汁咧整得起上嚟咧都算幾香口下。咁啊同埋有時咧有啲肉咧就比較乾塊塊啲啊嘛。咁啊呢個咧就有啲肥位啦，同埋咧呢個牛啊幾有牛味噶，加埋個黑椒汁咧簡直係絕配啊！呢餐就食完啦，雖然成10點先食呢一餐飯嗱，但係總體上嚟講咧，其實我覺得拳法咧嗰啲小菜咧都真係做得幾好噶。你有時以為食兩餸飯啊，普通嘅番茄炒蛋啊，加條菜咁啦，但係咧佢做嗰啲嘢咧就做到成個小菜咁，仲要係似咧酒樓做得比較精嘅一啲小菜咁樣。咁始終拳法啦，都係酒家出身啦，都係做好多唔同嘅小菜。我仲記得啦，好多年前呢，我同屋企人去拳法啦，都講到佢嘅小菜咧好好味噶啦。不過用到咁嘅價錢呢，就可以食到酒樓級嘅小菜啊。咁所以咧都真係物超所值噶。咁但係當然咧，都有一啲網民咧就講到，喂，有一啲鋪啊，好似油麻地鋪嗰啲咧，個水準咧就開始有啲啲下降咁喎，咁所以咧就有啲人講啦，喂，如果老細咧去到邊一間鋪咧坐鎮啦，嗰個質量咧會再比起平時好啲啲添噶。咁當然咧，我幫襯個拳法咧就淨係得2間咁大把啦，又唔係話間間幫襯過晒，淨係油麻地同埋銅鑼灣今次啊。咁今次好好彩咧，真係老細就喺間鋪頭度坐鎮喎。咁以我所知咧，佢都好似係周圍走啊，有時候會翻去油麻地鋪咁樣啦。咁今日咧佢喺銅鑼灣鋪咧，煮起上嚟又真係再好味啲啲添。唔知大家啦對拳法唔同分店嘅水準咧，又有啲咩睇法啦？歡迎喺下底留言同我講啦。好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多謝各位收聽，拜拜。